講開又講啦，其實咧頭先講到咧，釋迦牟尼佛咧用兩隻手指，即係右手嘅兩隻手指，一整就整開咗個塔啦，個塔就爆開咗，即係嗰個嘢就爆開咗。咁但係咧，佢點樣整開咧？其實咧就有好多佛咧就好多用佢身體咧可以利益好多眾生嘅。即係點解咁講咧？其實咧佢係咁樣就淨係咁樣，即係未去到好近嘅距離啊，即係好遠咁樣，即係好似遙遠控制。我攞兩隻手指跟住指住嗰個嘢，就嗰個嘢就會自己爆咗，而爆出嚟嘅聲音係好大聲，好似閂城門咁大聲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佛啦嘅力量同埋即係神通係咪？係啦，係咪叫神通啊？我唔知。但係咧，點解我咁講咧？嗱，我呢個咧就聽到咧啊，覺得真係好好精彩係咪？但係咧，原來咧佛經都有另一個故事。佛經咧呢個咧就係講彌勒菩薩。彌勒菩薩都係咁嘅喎。彌勒菩薩係點樣咧？喺彌勒菩薩咧嘅佛土入邊咧叫兜率陀天。咁彌勒菩薩嘅佛土咧，即係你發現佢嘅佛土嗰度，彌勒菩薩嘅佛土咧就係好清潔同埋好有錢嘅個土，係啦。咁彌勒菩薩咧都係嘅，一隻手指指出嚟，係啦，個山咧就唔係即係一隻手指指出嚟，咁咧就會分開咗兩邊，整開咗個山，跟住咧係一個隻手指就整出嚟，唔係。跟住咧喺佢個地方嗰度咧，啲人去洗手間啦，佢冇洗手，唔係冇洗手間，啲人唔使去走去洗手間嘅，好方便佢就咁喺地下去廁所，係啦，即係佢要去廁所就喺個地下去。咁去廁所唔係屙喺個地下度，係個地下無端端會自己開咗，即係譬如你屙去廁所去大啦，咁佢個地咧就會開咗兩邊俾你屙，屙完之後自己閂翻埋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兜率陀天彌勒菩薩嘅國土啦。係啊，仲有啲咩咧？好好嘅彌勒菩薩嘅國土啦。我哋成日話龍華三會係咪喺通常我哋讀讚嗰陣咧，即係我哋譬如好似《梁皇寶懺》後邊個讚啊，我哋要第時要龍華三會大家相遇。咁彌勒菩薩嘅國土仲有咩好咧？就係你想要着衫，要靚嘅衫，唔使去 shopping， 你可以一隻手喺個樹嗰度就可以拎到啲寶衣，即係好靚嘅啲衫去着，係啦。同埋咧，佢個國土啲人好有錢，啲錢咧係用唔晒，係啊。呢個就係彌勒菩薩嘅國土。咁我喺邊度嚟學咧？我呢度就係翻學翻嚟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咧所以要發願啦，發願去西方極樂世界都係同樣咁好，